大家好，我係2A 班30號嘅胡天嘉。我今日要介紹嘅書係《52赫茲的鯨魚們》。首先，我會簡單地介紹呢本書。呢本書由日本作家町田遠香所寫嘅。呢本書喺2021年日本書店大賞獲得第1名，亦都係書評網站讀書 Meter of the Year 攞到年度好書第1名。呢本書得獎無數，亦都係引起熱烈迴響嘅感人作品。咁等我嚟講下呢本書嘅內容背景啦。書裡面嘅主角桂胡被家人虐待，佢斷絕咗所有嘅一切，獨自移居到一個海邊嘅小鎮。有一日，佢喺屋企門口遇到一個孤獨逃離無視佢嘅母親男孩52，喺男孩身上睇到兒時嘅自己，於是想伸出援手，但過程冇想像中咁簡單，內心嘅願望同埋現實嘅對立令桂胡十分迷茫。但佢諗起將佢由絕望裡面拯救佢嘅恩人，懷着不安，佢哋一齊一步一步咁樣邁向未來。書裡面多次提及咗52赫茲嘅鯨魚。52赫茲嘅鯨魚喺太平洋出沒，佢會發出不尋常嘅52赫茲嘅叫聲。由於佢嘅聲音嘅頻率比其他鯨魚高好多，所以無法被其他鯨魚接受得到，或者可能擦身而過，因此媒體將佢稱為世界上最孤獨嘅鯨魚。呢本書就透過咗呢隻孤獨嘅鯨魚，比喻成故事嘅主角，描寫主角小時候孤獨無助，沒有人可以幫佢嘅日子。咁我而家就講下佳句啦。希望有人可以接受到你們的歌聲，希望有人可以溫柔地接受到你們的歌聲。只要你們不嫌棄，我將用全心接受。請你們不要停止唱歌，我會努力傾聽，會找到你們，如同我曾經被找到2次，我一定會找到你們。所以拜託你們，讓我傾聽你們52赫茲的聲音。呢句佳句喺書嘅最後一頁出現。呢句話可以令我睇到主角嘅桂胡通過遇到男孩，佢哋一齊經歷同埋面對困難，令桂胡接受到自己嘅過去，希望可以好似佢嘅恩人咁樣再幫助多啲人。書裡面最令我印象深刻嘅一幕喺有一日晚上，少年喺桂胡嘅屋企瞓唔着，桂胡就攞咗一個音樂播放機，通過耳機將鯨魚嘅叫聲播俾少年聽。嗰個音樂播放機喺桂胡離開虐待佢嘅屋企嘅時候，佢嘅恩人送俾佢嘅。兩個人一邊戴着耳機，一邊睇住平靜又溫柔嘅大海，回想那些痛苦嘅日子。呢一幕雖然令人心碎，但係令我感受到兩人相似嘅處境，令佢哋心靈相通。最後我會講下我對呢本書嘅感想同埋啟發。雖然呢本書講述咗虐待兒童、獨親等等嘅悲傷嘅社會話題，但係佢令我明白總會有人陪伴同埋傾聽，所以唔好停止你嘅呼喚，總會有人聽到你52赫茲嘅聲音。我亦都希望我可以好似主角嘅桂胡一樣，伸出援手，聆聽佢哋孤獨嘅叫聲。多謝聆聽。